小事化大事啊！呢個正式係小人，呢個梁振英真係數之不盡呢個大話。香港人醒下啦！我哋嗰啲民建聯啊，嗰啲工聯會嗰啲，唔好揞住個良心嚟講嘢啦！挑撥香港人啊！警民衝突又係呢個梁振英啊！根本咧，我哋咧處理嗰個旺角嗰單嘢咧，我都同三個幫辦講噶啦，我話分開佢啊，唔好聽佢哋挑釁。我都幾個禮拜喺度嘅，我話聽啦，佢都要摘我身份證攞我電話，我冇問題。我只係要你哋要求你唔好俾人哋遮住晒，我遮住你妻。佢啲講嘢有人播喎，自己呢啲人講嘢冇人播喎。想問你哋係咩人？知嘅，自己你睇我都唔似咩政黨㗎啦，係咪？睇唔過眼。你係中國人嚟㗎，我哋係屎狗嚟嘅，我哋係香港人，中國人。中國香港人，嗰啲絕子狗，16年都喺瞓香港，瞓中國嘅。我都係一個中產，啊，每日學電牌，私人性質。屌你香港全世界最閪好咯，3個有好你就好，你香港唔有意思。我忍咗呢16年，我呢兩個太閪你試下先啦，我都最我啲人反對嘅咧。冇成日講粗口，斯文啲。做街一我屌佢啊！做老師啊，嗰個老師啊，我哋唔係做粗口，我屌佢啊！佢即係講邊先啊？嗰啲係做老師講嘅咩？整埋佢啲話出嚟咪得咯，唔使講粗口，唔使鬧佢哋，好意思嘅鬧。佢講嘅説話，我哋咪嚇同佢 band 拿出嚟咯。佢再撐佢嘛，條氣又唔撚信嘛，佢仲撐佢喎，嗰班食屎狗仲撐佢喎。老師講粗口咗我撐佢喎，因為走到學習啊，唔該，可唔可以係 I B 係留翻俾劉通係唔該你。好，得我哋做嘢。得㗎啦，得㗎啦，咁樣得啦。冇空下嘅。